今日出邊好大雨今晚冇嘢做，見得閒就同大家講一講阿曾師傅親身經歷嘅一啲比較奇異嘅一啲嘢，去同大家做分享。我哋不作評論，大家自己諗下，我講嘅係咩情況，同埋大家可以認真細緻去諗下，究竟係真實存在嘅嘢咧，定係我個幻覺咧？話說咧，有一年咧，我就應邀請咧，就上山去幫人哋揾一啲比較靚嘅一啲地方，大家都明啊吓。喺我哋去到一個比較山嘅地方，咁我哋停低咗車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沿住一條小水渠一路咁行入去嘅。喺攞車行喺個小水渠嗰陣時，唔係好遠嘅地方咧，我就手機就收到一條短信，係一條入賬信息，即係人哋要打錢俾我嘅一條入賬信息。我一睇，都差唔多嗰個時間，都係人哋要俾錢我嘅時間。所以我都冇點樣留意，繼續行啦。咁我哋入到去就一路咁，即係冇乜路嘅，我哋就自己要攞刀去劈啲樹枝啊，開條路出嚟。我哋咁樣攀山涉水，都行咗大概有1個鐘左右啊。我哋就去到咗我哋嘅目的地。喺目的地咧，我哋睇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喺隔籬左右又再揾下啲有冇啲更加好嘅地方。即係反正嚟咗啦，就睇下啦。咁我照舊去到現場咧，我都攞出個羅庚睇個方位定位嘅。呢個係工作需要，亦都係個非常之好嘅習慣。我哋搞掂咗之後咧，喺嗰度逗留咗大概有半個鐘左右嘅時間啦。跟住我哋就話諗住翻去啦。喺翻去過程中咧，有位朋友咧，佢就話不如我哋行翻呢條路落去，呢條路可能會更加快。因為佢哋比較熟悉路況，所以我就聽佢哋講啦。佢哋話要由呢條路另外一條新嘅路行落去，咁我就聽佢哋嘅，就由新嘅路行落去。繼續行嘅過程中咧，就我哋兜咗好耐。嗰陣時已經好似冇咗時間觀念，都唔會睇自己行幾耐，咁就不斷咁兜。但係咧，兜下，大家發覺唔係路，按照正常唔會應該會出現咁嘅情況，即係咁耐嘅時間都未揾到條路行翻出去嘅。跟住我哋就決定爬上去我哋隔籬，即係最高嗰個位，諗住上到去山頂望一望，究竟我哋喺邊個位置，跟住再去揾路翻出嚟。其實呢啲都係好正常嘅一啲喺山上蕩失路嘅時候嘅方法啦。我哋就一路爬上去山頂。爬上山頂嘅時候咧，因為去到山頂，我哋就睇得到即係成個大環境啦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之前喺個山腳嘅時候咧，就全部啲樹遮住晒，冇陽光亦都睇唔到周邊嘅風景嘅。上到去山頂嘅時候咧，我睇咗下，個山形地勢，因為畢竟我我做地理嘅，我哋肯定係觀察山形地勢噶啦。我睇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就順便又攞個羅庚出嚟，對個方位，跟住我就好肯定咁同我朋友講，我話嗱，一定係行呢一個方向嘅，呢個方向就係我哋嚟嗰時嘅方向，亦都係呢個方向出去嘅。但係當時咧就，因為我哋3個人去嘅，有其中2位咧就係好堅持話一定要行邊度。我就好清晰，佢哋行呢個位肯定係錯咗嘅。但係喺呢個過程中咧，我就唔夠膽同佢哋拗啊，因為自己個地方唔熟啊，再加上喺山度，如果萬一發生爭執嘅話，大家分開咗路嚟行，可能就會有啲更加多未知嘅嘢出現。所以咧，我就順住佢哋先啦，都諗住睇下佢哋搵唔搵到。就咁兜轉就幾個鐘就過咗去啦。可以咁講，我哋由上午9點幾入山，跟住行咗1個鐘嘅路，跟住喺個當地逗留咗半個鐘嘅時間，跟住我哋就喺下邊咁兜咗，都自己都忘記咗有幾多時間，都冇呢個意識落去望個時間。兜唔出嚟，跟住佢哋又喺度，我硬係覺得一直喺度圍緊個圈，喺度轉緊嘅。我自己即係我個意識就好清楚，亦都知道向邊個方向行。但係佢哋2位唔接受我嘅建議，咁所以冇辦法，就只有繼續行啦。
咁啊，實在行到冇辦法啦。咁我依然都係堅持我嘅睇法，都係要往邊一個方向行。咁佢哋話我哋食支煙仔咯，你咪自己去行下睇下咯，睇下嗰度可唔可以搵到條出路啊？咁跟住我就好，咁你哋等我啊。咁啊，跟住我就行喺呢邊去到一個岔路口，就諗住一路行睇下搵唔搵到位。但我去到岔路口嘅時候咧，就嗰度就亦都係顯示係冇路嘅，即係顯示係冇路嘅。咁冇路嘅咧，咁我就翻轉頭啊。咁喺翻轉頭匯合佢哋嘅過程中，我就心諗唔對路喎。我哋正常嚟講，應該晨早已經搵到路出咗嚟噶啦。因為畢竟唔係咩原始大森林，只係一啲農村嘅一啲比較山入邊嘅一啲地方啫嘛。咁喺嗰個過程中，咁跟住我咪就拜請我哋當地嘅呢個即係山神土地啦，拜請祖師爺啦